啊，咁先得嚟。這個有鑊春喎，鑊春都有係。鑊春商場 B2。鑊春應該有吧？錯。有。喺度就係準係中咗咧，中咗，你準係中咗。哦。食啊，邊個喺度？好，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Luke Harris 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出名呢一個嘅牛角包，大家可以睇到咧，佢嘅牛角包係非常之大嘅，跟住咧佢仲係一個打卡嘅地方。呢一個上海最出名嘅呢一個好大個頭嘅呢一個模型，我就影俾大家睇。大家可以睇到咧，呢一度咧個頭會喐嘅，係非常之大嘅一個頭。咁咧，我哋再行過啲咧，就係佢哋嘅一啲嘅產品賣啦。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度咧就係眼鏡嘅，跟住咧呢個頭係咪要喐佢哋睇？喂，係咪影相 ？OK， 你有冇影相啊？係咯，影個頭咯，好大隻咯呢個頭。哇！係啦，喺我身後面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呢個係買一啲嘅眼鏡，係非常之多人。咁咧應該係咩啊？呢度全部都係一啲嘅眼鏡。好，呢度一啲 decor，跟住咧又係眼鏡。好。好係啦，基本上嗰度咧就係一啲嘅打卡地方，一個頭咧係好大嘅。好，我哋而家落翻嚟，跟住咧就有一個非常之靚嘅香水喺呢度，喺呢度啦，俾大家睇睇。賣香水，好咁咧，而家我哋就要離開去揾一間飲薄啲嘅地方，咁咧就再去揾呢一個晚餐嘅。我哋嚟咗上海嘅呢一間店，係非常之多人嚟打卡嘅，所以而家咧，我哋就要走啦，拜拜。好，接落嚟咧，我哋就睇到呢一個無印良品就係木屐，係啦，我老婆睇到呢個咧係會封嘅。睇，嗱，呢度係咪種花？幾多花哦？呢度咧就係種花嘅地方，有好多我哋馬來西亞冇嘅喎。做咩會有種花嘅？跟住咧，嗱呢一度咧就係呢一啲嘅香檳、香水，類似係香水啲咁嘅嘢啦。咁咧就有呢一個室內芳香油，會令到你嘅房咧會去好香啦，跟住咧好 relax 嘅。呢一啲咧就係花啦，然之後咧再行嗰啲睇一睇，冇咩特別。跟住咧，有冇同我哋嗰啲一模一樣？係咩？咦，嗰筆你買過飛機稅？係咩？哦，行。
你嗰個刷都有，係咯，刷背脊嘅。你又講好襟用。好，大致上咧係同馬來西亞嘅母豬咧係有啲分別嘅。咁係啦，大致上都係咁啊，有少少分別咯。同馬來西亞嘅可能馬來西亞有嘅，呢度冇；可能呢度有嘅，馬來西亞冇。就係咁啦。嗱，基本上母豬呢一個喺上海最大嘅母豬就係咁。好，咁咧我睇下仲有啲咩特別嘅咧，都可以影俾大家睇一睇嘅。嗱，基本上咧就冇乜嘢係一樣啦，衫嗰啲基本上係一樣嘅，價錢嗰啲都係咁上下啦。咁咧係啦，咁我哋咧就要做落去就要去呢一個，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嚟上海咧，一定要嚟呢個地方，去呢一個母豬。冇啦，係啦，咁我哋就要出翻去，跟住咧就會飲一個 coffee，跟住咧就食晚餐嘅啦。好，係啦，我哋咧就睇咗頭先嗰陣咧，就過嚟呢度飲杯茶，叫做咩？The Hand。好，呢一間嗰邊飲晒啦，咁咧係，我覺得係唔錯嘅，佢嘅嗰個味道係非常豐富嘅嘛，咁咧我哋就叫咗一個叫做開心櫃嘅，基本上係開心果嘅一個廳嚟嘅，嘅新聞廳，所以而家咧我哋就要食呢一個嘅。你有冇人睇我做咩？做過。有冇兩樣咁樣肥？少唔夠喐不喐個緊要。可能佢係啦，可能佢過後先咩？佢每一擺行咯，都係喺度。都係喺度。腳板啊，成個腳板啊。腳板就冇事啦。腳膠都係腳膠啫，呢啲啊，呢啲地方。哇！有啲辣辣。爽啊！你好爽啊！好爽啊！你搽咩嗰隻？你搽先。呢個應該係公眾嘅地方嚟。興致啊！都嚟到嚟咗啲國標。係啊，好奇怪嗰啲人。可能佢主要附近嘅啫係咪？
主要附近你冇諗到我哋呢度有嗰個？係咯，佢真係嚟呢度飲杯果 B 嘅，好奇怪所以人哋咁樣個 B 先有得賺嚇，所以人哋嘅賣個 B 嘅先做得起嚟嘛。係咪好奇怪咧？我都覺得奇怪，佢特登嚟呢度，跟住飲一杯果 B，跟住佢又翻去，好好奇。但係呢度嘅店的確係唔錯啦，細細間咁樣，然之後我覺得佢嘅租金都唔貴。哇！會唔會辣沙嘅？會唔會辣沙炒？係係咯，有少少啊，少少。唔夠嗰喐嗰喐係啊，有個我哋呢個麵咧揾咗差唔多大概咁啦，非常之難揾。我同大家講啊，就係呢一度，跟住咧對面就係呢一個食品 ，OK， 咁就係呢一個益康公園494嘅呢一度一入去，係啦，跟住咧你就會睇到呢一度就係呢一個鼎合力，就係呢一間。哇，好難揾喎呢度，好難揾。好，我哋入去睇下先。係啦，佢有攞過好多嘅指定啊。我有的先看看是啥。坐喺度。你點開咩？你睇你點咩？有好大碗喎。算啦，幾兩碗啊？幾兩碗？啊？幾兩碗？兩碗。好。有咩食？邊隻出名？魚麵。我呢個係咪？呢隻？呢個兩有一個係粥嚟。不是属山， bubur jamur ayam, susu ikan mentah. Ini bubur jamur ayam. 我这边一卷开。 Bubur jamur ayam ini 14. Bubur jamur kerang daging tanpa lemak 24. 大鑊嘅。有兩個，一個係普通嘅，呢一個係緊嘅，呢個係唔好有錯呢個，跟住我哋 share share。 Bubur Jawa ini resep apa kerang tuh? Foto dari 細㗎嘛。大嘅啦，會。呢個細嘅 small，哦，咁點啊？我覺得幾好食，你食過啦。啊係。幾好細。之後再去嗰度食嗰個。 sorry 啊。 Ini bubur 呢就 udang 邊 kerang 個 kopi 啦？ set. 有食過辣， Ini 哦。 唔係有食葱。唔好啦，好啦，唔出名啦。你叫？看好了吗？看好了。 ini ada misua. nasi dia. Set nasi kepala singa. Bubur deh, kenalnya sih bubur. 哦，基本上呢度咧非常之難揾。咁咧，我哋而家做呢一度咧， Ah iya iya, jadi nasi biskuit sapi. 36. 拿不下，头就係你偏僻。 Ini yang kedua ini 我得咗 bubur 先，跟 udang. 住咧 Itu mah bubur ada Korea. 再影俾大家睇下。 Ini 一人一碗。 Iya iya. 这不是这个啊。 Sausnya. 嗯，可以。呢個最大頭菜，係。個葉喎，飲到係好似大陸。係嗰個味道係啊。咁你咪夾出嚟。呢種筷子嘅嘛，好難搞。唔係咯， ya. 你这个还有看。係，佢哋點樣？
呢種夾法係咁樣夾嘅啫，咁嘅。你識咩？我唔識，我頭先我公就教過我哋咁夾嘅，因為嗰個先正確嘅。啊係咁樣先係正確嘅。19、20、21、22、23、24、25到25都攞埋， 25都攞埋。係啊，到25啊，緊要高。好我哋咧就食咗呢一間嘅，係今日咧最好食嘅一個粉嚟嘅咁啊。基本上佢係啱我哋口味嘅，佢嘅料做得聲，佢嘅魚肉咧係非常之彈牙嘅。咁而家我哋去非常推介啦，大家記得喺呢一度上海全國土產對面呢一個巷仔呢一度，就係呢一個成舊城呢一個公寓呢一度。咁你就可以揾到呢一間嘢。而家咧非常推介，講真嘅，大家如果有去上海呢一度咧，一定要揾呢一個去食呢一個麵。好，而家咧我就帶大家去睇一睇呢一個頭先我哋啱啱入嚟嘅呢一個非常之靚，好似皇宮咁嘅一個廟。咁咧而家我哋就去嗰邊啦。